QQ 軟水機改善敏感皮膚、濕疹、潤膚腎髮，仲呵護嬰兒。擁有寬廣音域同實力唱功嘅香港歌手鄧紫棋，啱啱喺啟德體育館主場館搞咗5場演唱會，但喺精彩舞台背後，佢帶病演出。日前喺社交平台發文話，自從6月起，佢因為氣管敏感唔停咁咳，之後仲氣喘加劇，捱過咁多困難嘅佢，真係令好多歌迷好心痛。鄧紫棋8月23號喺 Threads 分享感言，話原本以為咳嗽會喺香港開唱前好返，但係點知事與願違，5場唱完仲係唔停咁咳，之後2日仲更容易氣喘。佢坦白講，每次上台都要額外嘅體力同意志力，但係佢深信喜樂係一種選擇，只有帶住愛去做一件事，先至可以令人無論係乜嘢狀況，都仲可以心有喜樂。自從6月氣管敏感開始，鄧紫棋已經喺多場演唱會帶咳上台。20號開唱之前，佢突然氣喘。據早前報導，雖然佢當時覺得喉嚨好似棘住，但係依然堅定表示氣喘又點樣，演出一定要繼續。講到巡迴演唱遇到嘅各種突發情況，鄧紫棋感動到流淚，話一直以嚟我唔敢講完全唔再驚，但係面對恐懼嗰陣，我會話係你應該走開。佢仲鼓勵歌迷遇到恐懼同難過嗰陣，要勇敢同負面情緒講係你走。1991年喺上海出世嘅鄧紫棋，4歲同父母移居香港，未滿25歲已經完成100場個人演唱會。佢擁有超廣音域，喺大陸綜藝節目入面試過用高亢嘹亮嘅歌聲震碎玻璃杯，憑鐵肺歌喉喺華語圈爆紅。佢唱嘅《光年之外》、《再見》等歌曲喺 YouTube 點擊率都過億。